最特別。你都幾細個，你對我冇話是恨別。點解緊於自己？還是真的令我失了意義？我一句工作時，真的已收到你的信意。隨時做方便，隨時被發現。這班上標起約會照片，流到心回家會合碰面，預料即將實現。可惜我想繼續纏綿，行着又逐年。好快練歌呢度，做乜事？都幾好喎，真係冇練過。有啲練過喎而家。從禮拜公司聽日裝修。點解要咁做？咩點樣咁做啊？點解初三要嚟請我？想同你嗌交咯。條街係啊，唔驚你㗎，點解今日我主場啊？咁點樣？下一首都係我主場。其實講真，驚嘅。你轉數咁快，你個人又咁 mean，黐線㗎！我又唔小心喺車口嘅時候，初三嚟啦嚟啦！咪就係咯，請著你我都驚驚地㗎，但係我又覺得，既然喺你嘅演唱會入面，我哋都即係合作過幾次，咁我都好想喺演唱會嘅時候可以邀請到你，所以多謝你。我覺得呢個後輩，呢個後輩啊算。梗係啦，黐線㗎。唔係啊，我哋同年㗎，即係同一年㗎，好似。哎呀，即係1999。哎呀，咩999啊？你就1999。所以新年就通常都係要同啲長輩拜年啦，所以我哋預備咗少少禮物俾你嘅。真嘅。係啊，真係㗎。係咪好驚啊？係啊。從中同我又做嘉賓咧，都係搞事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呢個禮物就係你初三嘅禮物。開始有嫌棄嘅樣。祝你青春常駐。聽唔明？好啦。青春常駐。人人都 J。人人都 J。係啊。OK，開始驚驚地。唔係咁，第三個就認真啲嘅。OK。即係呢兩個是但啦，你中意擺邊擺？都中意嘅，多謝多謝。係櫃桶底。好。台底。好。呢個就送翻俾你嘅。係。你嘅歌詞。你太努力。我最怕你太努力。哦，我諗咗陣添。啊係喎，唔係你寫，係咪你寫？鍾樹寫。Sorry，借咗你少少。但係我最怕你太努力，我就係怕太努力。你一叫我你太努力。唔係就係我成日想你 acknowledge 下你自己呢7年嘅努力。因為我覺得陳海榮係即係佢，我哋真係算同一年出啦。咁而家佢用咗，我覺得佢用咗比我哋幾倍嘅努力去行到呢一個場館。咁所以我想你可唔可以好交流下自己，同埋係咯，承認自己太努力，所以大家俾多啲掌聲佢。估唔到咧，係啊！真係就我同手不及添。好啦，我走先啦。係啦，佢補妝啦，喂，唔好整巢啊！係啊，我仲要係嗰啲好足咁樣走好啦，咯。你做啦。交俾你啦。好啦，加油加油，好想。